個開叉嘢都唔健康嘅。殺咗佢條敵佢第一鑊先，殺咗佢就冇得打噶喎。咦，大膽乜你入嚟？你叫我屙尿都企你後邊噶嘛？啊，你個衰仔真係聽話。叫你唔好叫車威啊，叫都叫唔好，打個多重啲添嘛，打咯！喂，前面個老友跌咗嘢喂！點咗喂老友，你跌咗嘢喂！你信我都冇用，我信你。你睇地雷，死個女！打仗咩？你講笑啊？梗唔係啦。你識我咁耐，我有冇講過笑？咁我冇喎。冇講笑，我知講定。係啊。我而家數1、2、3，你即刻縮開對腳。嚇！個地雷會彈起，我打佢出嚟，冇得揀。你咪住！我腳痹，你幫我摸下隻腳先啊！1、2、3。印住佢食咗嘿，大哥，來，我係白痴禮啊！係靚女，爸爸嚟啊！啊，龍老伯，係。幾日冇掂添。點啊？我差唔多到啦。我唔係同你哋已經講好晒啦咩？咁都唔識？呢啲嘢唔使我再教啦，係嘛？人是要靠自己的，人是要靠自己的。